Hello， 大家好啊，又係我 Ivan 啊，嚟到中年好聲音3啦啊，好多啲朋友咧都苦惱緊，究竟揀啲咩好聽嘅歌啦？咁梗係咧，今集會揾咗我哋非常之出名啊有經驗嘅唱歌老師 Harry 老師啊。Hello， 大家好。係啦，咁啊，基本上咧佢就經常做評判啦，亦都參加過好多嘅活動啊，咁樣幫好多啲學生攞到好好成績喎，咁樣咁啊，今集一定要訪問下佢，或者問下究竟揀歌有啲咩好嘅方法啊？邊啲歌啱，即係揀啲咩歌係啱去比賽咧？咁樣咁你有冇啲咩建議啊？通常嗱，我諗最重要揀一隻歌去比賽咧，嗰隻歌必須要有一啲嘅條件，就係咧佢個起承轉合啦，佢嘅高低起伏咧要好，即係個 dynamic 要拉得好闊嘅。咁即係譬如如果我即刻霎時一諗起就譬如明日天涯啦，佢一開即係靜靜聽着即係咁樣唱完之後咧，已經震懾咗啊！跟住咧第二句，我為你唱一首愛歌，就收翻落嚟咯唔係，所以我哋上次講過話 first impression 嗰啲係啦，咁你變咗咧，跟住後邊仲有臨尾最拉尾仲有粒高，即係最拉尾 ending 仲有粒嘅好高音咁，即係變咗成件事咧就有晒一個起承轉合翻嚟。其實同講古仔一樣啫嘛。係嘅，即係你問三個同事有3隻小豬，第一隻小豬，第二隻，第三隻，哦冇事，拜拜，即係唔可以咁噶嘛。係。即係從前我有3隻小豬，即係你營造個環境。喂，但係冇辦法啦，好多啲歌通常個 form 都係 A B A B C 咁樣啦嚇，或者即係 A B A B A B 咁樣啦嚇，即係 A B B 咁啦。咁你開頭verse 一定係低啊，佢又未必話一下子只好似你講明日天涯或者一嚟嗰啲 Andy 嗰啲哇啲氣勢好勁嘅，佢係咪我哋又未必好似黃謝俊麟嗰啲哇把聲好靚一出好透徹嘅？有咩方法可以補救呢件事情，或者定係唔揀嗰啲歌都係算咧？我諗其實係最重要係睇翻嗰個人個本身嗰個質地究竟係點。譬如果嗰個人嗰個成個 range，譬如個男仔又好女仔又好啦，如果佢個 range 好闊嘅話咧，佢低音如果去到下邊嗰個 C， 高音去到上邊嗰個 C 咁樣，又係咁喺度 C 咁樣。咁咧，如果佢咁樣，咁我就會建議佢，譬如佢揀新悲了情。哦。新悲了情咧，用萬方嗰個原 key。咁前邊咧就用前邊咧就用低八度。我死啦！我唔記得第一句點嘅。我要玩一玩先。太多歌我唔記得晒。譬如佢，你俾第一個曲我啊。心我倦了，佢可以用低音啊嘛。淚也乾了，這份深情難捨難了。咁佢頭一段可以用一個咁，上次有邊個陳宇飛咪佢？係啊！即係佢用呢咁低音嘅。回憶過去，即係咁你後邊咪哇成件事咪拉大咗。不過當然呢啲係要用一啲新，即係用一個好嘅編曲。不過呢個版本咧，其實係用萬方嗰個原 key 嘅版本咧，都會做。我聽過有啲人講咋，唱歌比賽梗係揀慢歌着數過快歌喎，係咪一定嘅咧？嗱，兩睇。嗱，點解唔揀快歌咧？因為基本上咧。你慢歌大部分人都 handle 到嘛，企喺度咁啊，企喺度搞掂啦，頂多行多2步我俾多2分。咁但係快歌你就唔係話跳，即係你要跳點都要跳啊！你跳得核突又唔係，即係你又要排個舞。好啦，當你跳得好好啦，咁你啲氣穩唔穩定咧？咁我即係上次我都俾評判我都講，我都會講，我話唔該，如果你呢個係唱歌比賽，如果你要加跳舞想攞台風分得，不過唱好先，即係你啲氣都唔穩陣，你跳咩舞咧？係。咁所以其實有即係我都會有幫一啲學生去跳舞，即係用教佢哋用跳舞嘅歌
嚟，因為佢自己本身跳舞㗎嘛，咁用跳舞嘅歌嚟去攞獎。咁但係咧，我都會避重就輕，唔會係呢一啲咁唱嘅歌嚟。係啊，即係如果你無啦啦你揀一隻歌，如像我信自己，都係咁喺度跳，咁你變咗你顧得跳好定咩咧？咁但係如果你又跳得又好又靚，唱得又紮實，咁就攞獎咯。但係不過咧，我發覺咧普遍嚟計，好多人咧用咗慢歌嘅方法去唱快歌。係啊，係啊，即係嗱，譬如用翻順正，譬如如像我信自己咁啊嘛，佢就話如像我信自己咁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將件事練，即係將成件事練咗佢咧，就冇即係嗱個拍子唔係錯嘅，不過冇咗個 groove。但不過好多人咧係唔知道呢件事嘅。咁你咪變咗，譬如我諗大家去即係睇《中年好聲音3》，除咗大家支持即係自己嘅選手之外，或者支持自己嘅朋友之外，或者帶住一個欣賞嘅角度去之外，大家都帶一個少少嘅批判性，就睇下喂慢，你即係聽落，喂原來Harry老師講，喂慢歌係可以比較連嘅，快歌咧要 punch 多啲先有個 groove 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就變即係快歌用慢唱。慢歌又斷得滯又快唱，即係好似即係唱慢歌而斷得滯又唔得嘅。咁所以變咗咧，兩者你都要知道快歌同慢歌嗰個即係分別究竟係咩咯？咪所以嗱，有啲歌咧，我哋今集講下好多人揀嘅比賽歌啦。呢隻咧都幾多人揀嘅。咧就好多人揀嘅呢隻。呢叫咩啊？唔係獅子山下。你就係講獅子山下。獅子山下。我爭好遠啦，一個日本一個。即係呢類歌其實係咪難攞高分咧？其實唔係嘅，因為其實你聽下佢個咩啊？嗱呢度咧，因為好多人唱嘅時候咧，佢就噠啲噠啲噠啲噠唞氣，噠啲噠啲唞氣，噠噠啲噠噠噠啲噠噠啲噠咁樣唞氣咁啊！但係其實基本上如果係噠噠啲噠啲噠噠噠啲噠噠噠噠噠啲噠噠噠啲噠噠噠。喂，但係真係有啲可能佢未 ready 嘅喎，佢真係喂我唔夠氣喎，我唔練都冇用呢個。係咯。咁啊唔好用呢個歌咯。係咯。唔係你聽翻到成個 phrase 梗係啦，爭好遠。即係如果係噠噠啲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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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真係聽見有啲人咁噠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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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噠，即係你變咗成件事啊！因為佢後邊你睇下人，因為尤其是嗰個編曲嗰個 arrangement 咧，佢係咁優美嘅時候，你咁扯蝦咁樣。扯蝦。唔係啊！我記得嗰時你教我唱陳奕迅嗰隻啊。若這一束吊燈傾瀉下來，或者我已不會存在，即使你不愛，亦不需要分開。咁要跳。若這一刻我竟然真係啦，唔係我記得你講，尤其是中間嗰段，因為好多人咧冇好似你咁講話明年今日別要再失眠，床褥都改變，誰死我會面？一跳起唱，誰死啊？誰死給我會面？誰死給我一個 phrase 咁去。因為好多人都係明年今日別要再失眠，床褥改變。如果又係啊，好多咁樣啊嘛。但係其實如果呢四句咧係一個 phrase 係靚啲。唔係爭好遠㗎。明年今日別要再失眠。都改變，仲要咧個力係一個重一個輕，重啲。係啊，真係會爭好遠，即係嗰個 phrasing 係會成件事會爭好遠。其實好多歌都係需要去咁樣做，尤其是廣東歌，都幾重要嗰個意思啊，個意境啊。更加要啊，一定要。因為好多字都好密㗎嘛，啊、全部嗰啲咩不吐不快啊。一個咩不拖不欠嗰陣，係啊，所以變咗其實係即係廣東歌其實係都幾難唱幾難揀嘅。不過有一隻廣東歌咧，即係揀咗佢咧就死梗嘅。死梗咁。係啊，死梗啊！因為咧嗰隻歌咧係嚟自一個永恆嘅電視台啦。咁佢嗰個唔係永恆嘅電視台即係亞視啊，亞視永恆。咁咧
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啊！嗰隻咩史永恆，嗰隻咩原唔係嗰隻咩原諒我當天哇！真係嗰隻歌點解會死梗咧？嗱，因為佢最出嗰個咧，其實嗰個 chorus 係好好聽嘅。咁但係前邊咧，大概唔記得嗰個16個巴咁上下咧，一路係咁唱極都未入到，係啦類似啦，咩，跟住咩無憑無證咁樣啊，無憑無證。跟住就先有原諒我當天點樣喂，但係前邊我哋已經悶死晒所有人啊，已經變晒僵屍啊，大佬。咁點得？咁尤其是仲要我試過一次咧，有個人咧用呢隻歌嚟參加初賽。哇！初賽幾大膽喎！跟住未去到嗰度已經，跟住佢就問我點解咁早定？我話大佬啊，我話你用呢一隻咁嘅歌，每個參賽者得1分半鐘。其實可以揀，冇所謂，但我一定會改到佢點咧？原諒我當天不懂得珍惜，只知任性。跟住嗱，我唔會再唱翻嗰段喎。跟住就有始不有終，有始不有終，能有百樣痛，能什麼的面容，在我心目中，這份愛永遠都存在，永遠都存在。係咯，即係嗰隻歌就真係必死嘅，真係必死，但除非。好似你話齋，有一個新嘅編曲，一定要改，你冇辦法啊！同埋嗱改咧，你又真係要揾啲即係改得好啲啦。咁如果唔係你亂改，又係都有人跳崖嘅啫。唔係有一隻歌都係好多人中意唱嘅，又係好中意，但係咧又係唱比賽，我覺得幾容易出事，就係我真的受傷了。係因為受傷啊，傷住你啫。啱啊！嗰啲唔係呢個係 show 唔到嗰個。唔係話嗰隻歌容易，唔係話容易唱啊！但係你確實係，因為咧，其實你基本上嗱，你要攞到燈光已暗了，咩口中的棉花糖，即係你基本上係要唱到咁薄啲聲，即係你要唱到好有意境啊！即係我覺得佢有少少似現代版嘅是誰添嗰啲咁嘅 feel 啊！即係燈光，即係燈光。係即係你嘅燈光已暗了，咁你成件事就冇咗件嘢。係。喂，好多人都嗱，真係仲有好多啲歌，好多人中意揀嘅，例如浮誇啦。嗱，我覺得有幾隻有啲歌，我覺得可以定義咗，譬如浮誇啦、I Need 啦，即係阿 James 嘅 I Need 跟住之後愛是懷疑啦，之前講嗰集啊《Phantom of the Opera》啦。張敬軒而家近期啲嘅嗰隻隱形遊樂場啦，即係呢啲點解嗱？好多人揀點解咧？因為有好多人咧，佢就會想 show 啊，我唱到嗰粒高音啊。係。咁但係歌唱比賽係成隻歌啊嘛，唔係唱一粒音啊嘛。你唱一粒音，我淨係撳個琴揼撳嗰粒音，你唱到啊得冠軍啦。咁唔係啊嘛，你要成隻歌啊嘛。咁你變咗你唔能夠淨係唱到嗰粒音而前邊疏忽處理咯。係咯，咁所以變咗即係無論點都好咧，即係當你揀隻歌嘅時候，其實係要四平八穩。即係反而咧，如果你設嗱歌唱比賽得意嘅，雖然我哋會話我唔能夠夠贏啊得啦咁樣，但係當然如果有陣時你對手出錯得多，你可能你唱隻獅子山下都贏佢嘅喎。梗係啦。係啊，即係喂你四平八穩，佢又四平八穩，咁或者佢又出錯。咁佢咪輸咯，就簡單嘅啫嘛，成件事。係，喂，但係隻歌，有新鮮感都好緊要嘅。即係其實如果令到個聽眾覺得你，呢隻歌屬於你嗰個版本。呢個我覺得係有加分位嘅。譬如我做評判咧，我一定加分嘅。即係譬如假設啦，我聽到上次唱阿譚輝智啊，佢哋都俾唔係嗰個加分，唔係佢唱深深深啊。我係覺得真係另一隻歌嚟㗎。天色已漸深，即係佢係冇嗰種以前李克勤嗰啲咧，好中意震音啊。係。天色已漸深，
落日如夢嗱即係佢唔係嗰種。大家留意下我個 channel 啦。咁我有一個我邀請緊一個朋友過嚟幫我錄 one take 嘅。咁嗰個朋友唱咗一隻李克勤嘅歌。咁但係咧，佢完全冇李克勤嘅影子，係有一份迪克牛仔嘅味道。會講得係咩歌啊？邊隻歌？我唔記得咗。唔係紅日嗰啲啊？唔係紅日，即係我遲啲有我 send 俾你啊！即係嗰隻歌係，我就李克勤嘅咩嚇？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做評論嗰隻歌係啲冷門啲嘅歌嚟嘅。咁但係咧，我就走去 search 即刻 search 啦。哇！李克勤唱到咁，哇！即係你明唔明？咁足之嗰個人我都俾佢即係都幾高分啦，尾佢攞咗第2名。咁但係第1名嗰個就仲勁，因為佢係唱周深嘅歌。哇！佢就唔係淨係話俾佢聽，我唱到周深嗰粒音，佢係成個演繹都好嘅。哦，係啦，咁呢個朋友我亦都邀請緊佢過嚟 one take 幫我錄音。犀利，唔係真係嘅，我覺得係你 show 到一啲你嘅特性啊。係。即係人哋，唔係當然。同埋呢個朋友嗱，譬如就 even 佢周深啦，佢 handle 到周深嗰啲嘅高音啦，但係你知周深一出嚟嘅就把聲就係即係嗰把啦嘛。係個清澈。但係佢就唔係嘅，佢唔係淨係帶嗰個清澈。咁我覺得反而咧，我欣賞佢呢個唔係完全周深喎。即係咁就變咗係你嘅歌，即係譬如假設你今日你 send 咗個 list 嚟，譬如月亮代表我的心，如果劉傳文唱會點咧？我愛你有多深？即係但係咁嗱，雖然可能你話即係嗱，我覺得佢哋可能 criticize 唔係隻歌，鄧麗君係你啊，我愛你咁，但係呢個可能佢連埋喺個 band， 我覺得係應該係個 band 嘅 setting 啦，個編曲 setting， 咁佢咪可以咁唱，係咪先？係，唔係上次嗰個劉傳文咧，佢唱嗰隻有多少愛可以重來嗱，我覺得有啲人話佢個外形好似迪克牛仔嗰啲咧，又留長頭髮乜剩啦，但係其實佢係多咗一種好柔情嗰種，即係佢唔係嗰啲大俠嗰種。因為佢唔夠我某程度上面佢又唔係好迪克，因為迪克有啲係啊，即係好科方啊，即係嗰啲唔係即係嗰啲好 rock 嗰啲。佢唔係，佢係有多種柔情同埋細膩啊嘛，變咗嗰樣嘢係完全係加分嘅喎。柔情同埋細膩即係油膩咯。咦？兜個圈咁講？唔係，但係真係佢係有多咗一個，唔係，所以 that's why 我哋或者好多我聽到啲老師啦，網上評論。都覺得佢係唱得好過啊王井俊仁嘅，咁但係當然啦，亦都王井俊仁都有佢嘅實力嘅，即係唔好唔置疑啦。但係揀歌啊，確實係一個幾高深嘅學問。呢個係好難嘅，其實基本上咧有我覺得揀歌咧似揀衫係咪啊？揀衫似唔似？都似嘅，但係不過咧，我會建議你真係揾一啲專業嘅人士幫你揀衫，唔係真係唔同嘅，因為咧點解咧？個原因係因為你自己揀嘅歌，或者你周邊嘅人聽嘅歌，佢只係會揀，不如你揀嗰隻啦，或者你個我揀嗰隻啱我唱。但係一個第三方或者一個真係個老師佢幫你揀歌咧，佢就會叫你去突破你自己，即係佢聽得到你嗰個聲音嗰個可能性啊，咁而去幫你去揀一隻嘅歌，揀個 arrangement，咁令到能夠突顯咗你嗰把聲音喺嗰隻歌或者一個歌唱比賽嗰度嘅咁你咪有機會爭勝咯。係。但係不過如果好多時你自己揀啊，或者周邊啲人柴娃娃咁揀啦，咁佢未必要去 crit， 即係因為仲有得意㗎嘛。如果譬如假設我同你咁，我同你去研究我叫你揀呢隻歌，你話得唔得㗎老師？我話得㗎，你揀呢隻啦，贏硬㗎。咁你會肯去嘗試喎。係。但係如果你一個 friend 揀冇啦，冇玩啦！你明唔明啊？即係喺個輩份上邊，或者喺個學習上邊有少少你嗰個老師叫我幫我揀呢隻歌，喂我俾心機練啦。咁但係如果嗰個係 friend，咁你未必會咁，咁未必咁亦都係你未必會突破咗一件事。咁同埋有陣時，我都有一個例子嘅，譬如《中年好聲音1》係中年林家偉J 咁我學生嚟㗎嘛。以前咁佢哋第一次即係初嚟跟我唱歌嘅時候，佢把聲好柔嘅。咁我話你唱到咁柔都人哋一啦，唔襯你個外形啦。
佢即係佢唔係啲好柔弱啊。唔係，即係佢唔係，即係佢個一個女士啦，咁但係佢係即係都幾大隻嘅。哦。咁你唱嗰啲好柔情啊，即係周慧敏啊嗰啲，我唔記得咗係咪唱嗰啲。要自作多情。即係都類似嗰啲啦，即係唱即係。咁我就叫佢去突破自己啦。咁即係因為當然啦，因為佢可能因為佢外形其實有少少似韓紅嘅嗰陣時。喂！咁但係咁當然咧，咁佢可能佢唔係好想俾人標籤，咁當然佢有少少抗拒。但係我就同佢講話，你唱啊，我話你把聲係唱得起嘅。拉尾我就教佢唱隻眼色。哦。咁跟住之後，佢就攞喺個眼色嗰裏邊就開始就用眼色嚟攞獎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哋再幾個即係我哋幾個學生咧，就組合咗一隊叫即係大家都係肥㗎嘛，叫伴樂團啦。咁就參加咗出邊比賽，就攞咗冠軍。哇！即係幾個比賽都攞冠軍啊？點解咧？因為佢哋4個人參加嗰隻歌叫《死了都要愛》。我邊有得輸嘅啫？係冇得輸嘅。佢仲要一開始4個就唱晒和音咁樣入去，係冇得，基本上冇得輸嘅。咁拉尾嗱，其實而家大家都睇到林家偉佢喺中年即係中一嘅時候，佢都有唱嗰隻眼色。咁佢隻眼色，喂，再比起當年我教嘅時候又進步咗，即係佢自己又多咗唔同嘅嘢。咁變咗我就覺得哇，我都幾欣慰。咦，嗰陣時即係鼓勵咗佢話你要突破，你要唱一啲咁樣嘅嘢。咁所以咪變咗佢咪可以突破到咯。咁如果佢朋輩啊或者佢自己嘅，可能咪就不要自作多。咁你咪唔得咯。係喎，真係哇！今集真係帶咗好多嘢落袋喎。多謝阿Harry老師喎，真係哇！咁如果咧有興趣咧想揾佢補救急救人工呼吸嘅咧，咁啊可以揾阿Harry老師傾下底條 link 啦嚇。如果想知多啲關於收息啊理財嘢咧，可以睇我本30人80同埋2000個收息理由啊。今集好多謝阿Harry老師啊，下次再見啦，拜拜。子弟嚟嘅，我睇到佢嘅投資啦，哇！唔使做㗎啦，真係你俾老闆早退休㗎啦。我發覺咧，原來分散我嘅資產咧係可以咧好着數嘅，係可以用好少嘅錢，可以咁講，直頭係人哋幫我供咗層樓。嘅債券通常係講緊2厘、3厘，國庫債券1-2厘，好少少嘅投資級嘅債券可能有3-4厘、4-5厘啦，又可以收息，又可以就係做到一個資產增值。債券嘅好處就係佢一定會有利息，基本即係有幾多厘咧？大概就係大概就有7點幾厘嘅。7點幾厘？喂，咁買樓聽講話得係2厘幾嘅啫喎，而家回報。一般係2厘，越大嘅樓2-3千萬嘅樓，基本上都未到2厘。所以咧，我自己嗰個計劃咧，就係將一部分嘅資產，等佢生住個息出嚟。咁我哋有個首期啦，嗰個每個月咧佢生個息出嚟，就幫我供翻層樓。係啊，係咁樣咧，嗰啲錢生錢咧，咁我就唔使打工走去供嗰層樓。其實1000萬你諗下，如果你話銀行借1000萬咁，你可能真係俾嘅利息講緊起碼都300-400萬。管理費咁你閒閒地而家講緊係幾蚊尺㗎啦，好少少嘅你真係講緊係千幾2000蚊嘅管理費。好多人以為咧就係買樓得㗎啦，咁唔係㗎，其實咧呢個世界好多方法咧幫你錢揾錢嘅，咁就每個月咧有個息翻嚟，同埋我想講，你話7-8厘嘛，係俾你如果即係有300萬嚟計，係你喺300萬喺香港買唔到一層樓，係，但係收翻嚟嘅息，我哋上次計過1萬幾，2萬幾蚊，2萬幾蚊嘅樓你喺香港起碼都要700-800萬。係，我哋都係覺得呢個係比較之風險，去分散啦，唔會話哇一鋪所有雞蛋擺喺同一個籃度嘅。冇錯，Ivan 成日講一樣嘢嘅，唔好所有嘢孤注一擲，分散咗你嘅風險嘅，絕對可以放心。